叻仔牌簡簡單單都別出心裁，好食有益富營養嘅番茄薯仔三文魚扒湯就係咁樣啦。有薯仔喺度，又可以增加飽肚感，咁啊飯都食少啲，咁啊自然健美啲啦。再加上我哋保留咗最強勁嘅茄紅素同埋三文魚嘅Omega-3，點會唔健康有益又好飲啊？咪喜歡食譜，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啦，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嗱，今集我哋要煲嘅湯咧，基本上咧你就唔使煮飯噶啦。咁啊，其實已經係一個湯，已經又有三文魚食啊，又有薯仔啊當飯食，好似啲鬼佬咁樣樣嘅，夠晒飽肚同埋夠方便咯。咁加上我哋而家嘅溫度咧，日日都30幾度，隨時咧仲要個體感係已經去到33、4度，咁梗係唔好搞咁多嘢。咁啊，最緊要就係方便煮得嚟咧，仲要係好食，仲要健康，隨時飯都唔使煲到下正啊嘛。嗱，咁我哋即刻買咗啲好靚嘅三文魚先。咁呢塊嘢都好平嘅啫，幾廿蚊就買到噶啦，成串口噶。嚟揀翻嚿靚三文魚嚟。呢度有40、50，嗱呢個50咪超肥咯，我哋唔好買咁肥，買40蚊夠抵食啊！呢個係近中間到後邊嘅位置，係啊，呢個又肥啲，到咗去下攬，即係近前面。你想食肥定瘦？好啊，呢個 OK。呢個咯。好啊，你問細細啲啦。好，唔該。4兜嘢搞掂。任揀求其整翻2個番茄薯仔。睇下先。冇乜唔發芽啦。芽就得啦。1個薯仔，2粒番茄都夠啊。番茄點揀好啊？一個紅啲嘅。係。紅啲，個6塊。咁嚴格啊？係啊，個6塊嘅。哦，即係得5塊咋啦？係喎，呢個得5塊。得5塊㗎，嗱呢個6塊。6塊有咩好啊？靚啲啊？6塊又係甜啲啦。6塊黏啲嘅咩？甜啲嘅6塊嗰啲。哇，長到秘極。同埋紅啲嗰啲。5塊同6塊分別係6塊係甜啲啊？呢個都6塊啦。係喎，呢個5塊喎，呢個6塊。但係呢個好紅喎。呢個盞燈又紅。呢個我中意佢。2個夠咯，食咁多番茄啊！是但味啦，你中意啦，你食唔食？食得晒咪食得晒。好，咁啊，今日夠晒開胃啦。10蚊。財生啦。財生啦。咁你唔知食咩？財生幾靚喎。好啊。好啦，又翻嚟啦，相信大家都買到啲咁靚嘅三文魚啦。咁我自己覺得咧，買啲不肥不瘦啦，應該個片度都會有講啊。太過肥咧，好容易會去煲散咗啊。咁呢啲咧，呢個位置咧，其實係近喺個三文魚尾嘅前少少，仲有保留少少嘅腩咁樣咯。咁啊，叫做不肥不瘦嘅三文魚啦。嗱，我買到翻嚟嘅時候咧，嗱，三文魚最鬼難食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其實好多商家咧都唔會幫我哋打鱗嘅，就算打未必咁乾淨。而呢一間鋪頭咧，真係算打得好乾淨噶啦。咁啊，起碼見唔到嗰啲好大粒嘅鱗。不過多數一個頂咧，呢啲位咧就一定要批咗佢。你唔批走啲囊咧，佢一定唔好食咯。雖然我哋今次呢款湯咧就唔會打算去煎佢嘅，因為你啲魚夠新鮮咧，基本上都唔使點樣煎嘅。不過最緊要咧就係剷晒呢啲鱗，特別係呢啲咁嘅陰位。係啊，咁你只要你搞得佢乾乾淨淨咧，咁我哋塊三文魚咧就已經係準備好噶啦。之後沖一沖水，同埋睇一睇個腩位，睇下有冇啲血跡啊嗰啲喺度啦。因為呢個位咧有時刮落去咧會有啲潺喺度嘅，咁啊記得刮埋啲潺啦。咁你款湯咧就會更加之甜啦，唔會有腥味啊。之後我哋就準備翻條乾爽嘅毛巾啦，將佢多餘嘅水分咧輕輕印走佢。你唔好撳得佢太大力喎，因為三文魚呢啲咁嘅重脂肪咧會去壓爛咗條魚啊。咁啊印到佢差唔多，我哋就擺埋一邊先。之後準備翻一隻白色嘅碟，咁啊方便去睇啦。之後你想三文魚好食咧，其實有2樣嘢嘅，一個就係鹽，一個就胡椒粉，辟一辟佢輕輕嘅腥味。咁如果你鹽同埋胡椒粉都冇嘅，不妨買翻支啲雜錦鹽。咁我哋咧就喺呢邊灑翻啲落去。白色嘅碟嘅好處咧就係可以睇到呢啲胡椒粉啊，更加清晰啲咁去均勻啲落去，跟住就可以將佢上落去。咁我哋上面咧就繼續再去灑落去。咁醃好咗嘅三文魚咧就咁樣嘅。咁啊醃嘅時間要醃幾耐度咧？大概係15至到20分鐘咁上下啦。佢會慢慢飆水，因為落咗鹽嘅話。咁同埋你醃咗佢咧，佢啲肉咧會實淨啲，冇咁容易會烚到佢散㗎。一邊醃三文魚，一邊我哋就把握時間啦，攞翻個煲或者鑊啦。咁我哋大概咧準備6碗嘅熱水啦。所以我哋入親廚房咧，最好啊煲定啲滾水。咁我哋之後咧就會事半功倍，快啲去完成呢一個咁艱辛嘅任務啊嘛。煲個水先。
一邊煲水，跟手咧我哋就刨埋呢啲薯仔啦。咁薯仔喺夏天食咧，就梗係可以增強一啲嘅澱粉質，增強我哋嘅飽肚感。咁我哋咧就真係飯都唔使食都仲可以嘅。咁我哋刨晒呢個薯仔先啦。刨好隻薯仔，即刻咧就要沖一沖水，走緊啲澱粉質，以免佢咧就會發黑，同埋揾水浸住佢。跟住咧就揭曉埋呢兩隻番茄啦。咁啊，相傳咧長老話6個葉同埋5個葉嘅分別咧，就係啲傳說中咧就話公乸分別，唔知邊隻話甜啲咁樣啦。之後我哋即刻就切咗佢。咁我哋一共咧就有2隻番茄嘅，咁我就會揀翻一隻生啲嘅出嚟，即係譬如係實淨啲呢隻啦。咁啊切翻啲大粒啲嘅，係啊，咁啊求其切啲大粒啲就 OK 啊。因為呢一隻番茄咧，我打算咧就要嚟做佢嘅甜味，因為啲番茄咧你越係熟咧，佢先出到個甜味嘅。咁啊另一隻咧就可能都係咁切，不過我哋分翻開兩邊啦，切細塊啲都 OK。咁呢一隻番茄咧，我主要咧就係攞翻佢一啲嘅酸味同埋生一啲，臨尾先落去嘅，所以我哋呢一個咧就切翻啲咁上下一楷型就得啦。咁第一個咧，你反而切得大粒啲都無妨。咁呢一隻薯仔，我哋要點切咧？其實你想事半功倍咧，就盡可能咧就切翻一啲細粒啲嘅，咁樣你會好烚啲啊，容易烚得熟佢啊嘛。咁我哋都係求其啦，切翻啲粒狀就 OK 啦。咁就揼埋落去第一個番茄嗰個盤度，即刻咧我哋就可以攞落去煲湯度。時間啱啱好啊，啱啱好水滾，咁啊落晒落去，由得佢滾住先。咁啊記住水量千祈唔好話太多，如果唔係呢碗湯咧就唔夠甜噶啦。咁薯仔要幾耐先熟咧？大概係5至10分鐘咁上下啦。咁呢啲番茄咧，我哋就由得佢烚到佢爛都冇所謂嘅，先至發揮到佢嘅甜味出嚟嘅。咁順手咧，由於我哋有件三文魚啦，又想去增強下啲體質啊，辟下啲腥味啊，咁啊落翻好少嘅薑片，3片啦，好細片嘅。蒜咧就輕輕拍一拍佢呢啲拍蒜嚟，俾2粒落去，咁啊更加之香啦，同埋會健康啲咁啦。咁我哋由得佢煲15分鐘，到佢啲薯仔熟咗先。15分鐘之後即刻開嚟望下，咁啊，因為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確保一啲嘢嘅，就係要確保啲薯仔咧要去全熟。咁啊，點樣去睇啲薯仔熟唔熟？揾啲針咧一插落去，基本上你穿得過就熟晒啊。咁啊，呢度真係10分鐘都隨時 OK 啊。咁但係你見到啲番茄咧，佢咪咦好原封不動喎？咁我哋點咧？我哋挫散佢。你唔挫爛佢咧，佢唔夠甜嘅。所以我哋以前咧去做一啲叫羅宋湯嘅嘢咧，打茄膏咧都會揾啲番茄啊炒香佢，再去挫爛佢，咁你先出到番茄嗰個甜味出嚟咯。同埋你見佢咧都，如果係生啲嘅番茄咧，冇咁容易俾你烚得透嘅喎。嗱，我哋一挫爛佢，咁你啲番茄湯咧就飽補你係更加之好味。不過咧佢個茄紅素就爭少少，即係個營養方面咧，因為佢太過熟啊嘛。如果你太過高溫嘅話，嗰啲茄紅素咧就會散咗咯。咁呢個步驟，我哋啲薯仔啊、番茄湯咧已經做好咗湯底。咁如果你想去更加之好飲，當然就係落雞湯嚟去墊底啦。當啲湯再一次滾起嘅時候咧，我哋就將餘下嘅番茄咧就放埋落去。咁我哋咧就即刻揚開佢啦。咁呢啲咧就係要嚟增強一啲嘅營養啦，即係茄紅素啊嗰啲嘢。不過我哋就唔可以話太高溫嘅，所以一挫咗落去咧，我哋跟手已經可以放埋呢條好靚嘅三文魚扒落去噶啦。咁落咗落去之後咧，我哋 keep 住一個中火啦。由得佢咧就唔使話大滾嘅，太大滾咧佢就會鞋。咁我哋咧去教翻佢大概係中細火去滾佢7至到8分鐘左右，就視乎翻你個三文魚嘅厚薄啦。咁其實仲有啲再高啲嘅方法嘅，不過我哋喺屋企唔好搞咁多嘢，由得佢喺度烚埋佢啦叫做。好啦，7分鐘嘅三文魚正常就好難話唔熟噶啦。咁我第一件事係做咩咧？梗係撈翻佢先啦。咁啊，切忌用太過大嘅火，如果唔係咧，佢就可能會太鹹。你睇下佢冇乜可能唔熟噶，因為三文魚嗰啲油分好高啊。你中意分菜又得，唔分菜又得。咁其實如果你喺出邊做嘢啊，你甚至乎咧可以將佢咧落翻少少嘅橄欖油啊，面頭加啲牛油啊啲嘢溶翻落去，咁佢就已經好靚啦。如果你砌翻靚佢嘅話，但係其實我都覺得已經夠啦，好靚啦，都有少少色咁樣。咁啊，最後呢碗湯咧未完成嘅喎。雖然我哋落咗啲薑落去辟腥啦，但係都需要咧落翻少少嘅胡椒粉，因為你有時啲屋企人未必咁快即刻食噶嘛。呢啲湯咧一擺一涼咗些少咧，佢就會比較上係腥一啲嘅，所以一定要落翻少少胡椒粉啦、少少鹽啦落去調一調味。咁我哋呢一款咁簡單又有營養又富含一個茄紅素嘅一個番茄薯仔三文魚湯。
已經係完成咗啦。我哋臨尾分咗個次序落去啲番茄咧，你會見到佢仲有啲鮮紅色嘅。如果你壓爛咗嗰啲咧，佢唔會話即係謝晒咧。你想有茄紅素就難啲啦。OK， 嗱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呢一款咁簡單嘅夏天湯水啦，又可以增強你嘅飽肚感啦，又有啲養顏效果啦，加上我哋啲薯仔又咁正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一份食譜。咁啊，如果喜歡食譜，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頻道。想支持我拍更加多嘅養生食譜嘅話，不妨加入成為頻道嘅會員，咁就可以直接贊助到小弟拍更加多嘅健康菜式俾大家睇嘅。我哋下條片再見。稍為擺咗少少呢啲薯仔番茄落去咧，嗱都係嚇得嚇人，好似好高級咁樣係嘛？咁其實如果你收個芡啊，落翻少少牛油啊，整翻啲咁嘅檸檬草啊，咁樣又唔止喺街度食，又要收你幾錢，都 OK 好睇啊嘛！我擺嘢都要啦，咁都 OK 嘅。其實我哋試一試啲薯仔先，就咁望埋去，好夠腍噶啦，所以真係幾好啊，當飯食都 OK。再飲翻啖試一試佢先。OK 啊，一啲都唔腥，放心，因為我哋落咗蒜頭，蒜頭真係好緊要。如果你中意食蒜頭嘅話，就更加好，因為佢可以增強啲免疫力啊咁樣。咁啊，三文魚熟唔熟？一定熟啦，我哋仲要係 slow cook 咁滯，所以我哋叫大家咧就係慢火咁去慢慢咬。你睇下我哋呢個腩，好簡單，40蚊塊三文魚，你喺出邊食冇可能食到啦。試翻啖先。都夠味啊！唔好講笑，其實呢啲鹽真係幫到大家好多嘅。希望大家中意呢款咁簡單嘅湯水啦。有咩疑問記得留言俾我，我都會盡快去覆返大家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咁打膽出熱。如果一紮一家4口嘅就起碼要1兩啦，幾紮啦，一人都要1紮啦。好清嘅，咁啊可以翻煲多一次，所以非常之咁抵飲噶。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咧，叫做治未病啦，或者你打完邊爐啊，食完啲好邪惡嘅油膩嘢啊，都可以得閒用呢個養生壺咧，簡簡單單咁樣去煲翻次啦。咁啊，如果中意食譜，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如果朋友有需要嘅話咧，希望大家都可以分享埋俾其他朋友睇。咁啊，真係可以利尿咁樣排咗啲毒嘅。咁同埋我哋張方咧會比較係淺一啲，唔會話大寒大熱咁樣嘅。你知唔知血液入面